翻去節目時間嗱，時間其實我都留意到一樣嘢嗱，你講起期權，啲成交又真係多咗好多喎嗱。如果睇翻1年前咁啊，譬如話10月啦，舊年10月合約成交就180幾萬咁樣啦，咁啊幾萬張啦。睇翻哇，最新10月份啦，再睇睇670幾萬張。1年前港股嘅成交都唔係而家嘅成交成正比。但係會唔會亦都係因為個市咁樣樣，所以啲人都精咗就即係玩多咗咧？其實唔係，唔係嘅。精咧幾時都唔精㗎啦。但係個問題就係而家吸引咗你，因為點解咧？你佢望落去賺得多啊。因為點解咧？哇！好似以前做落去可能100幾點，我沽一張期權啦，賺得100幾點，好似賺得好少。但係而家因為有呢個引伸波幅大咗，即係你其實好簡單啫，歷史波幅大咗，你嗰個每日嘅震盪大咗啦。咁你自然咧，我肯去承受呢個風險嘅話，咁你攞翻嚟嗰個 premium 咪高咯。咁望落去咪吸引咯。哇！賺到做一張好遠，就算幾千點嘅。都有幾萬蚊收入喎，一張，係咯，好似話睇中就啱喎。期權就唔止指數期權啦，仲有股票期權啦。咁你買着一啲即係嗱預期個市唔升唔到去邊，但係又落唔到，唔上唔落啊，啃喉嘅嗰隻咧，咁啊指數期權。但係你預期如果俾你搏中一隻咧，全年唔喐嘅股票，唔上唔落嘅。即係好似即係某一隻做3G 嘅股票咁啦。咁喂，我都有啲客咧，以前就係長年係咁 short 嗰隻即係期權嘅 short 嗰隻股票期權嘅 call 喎。call put 都 call put 都得。short call short put 咯，佢係 short put 咯嚇。兩個都中，所以係可以嘅。你係咁睇住佢收 premium，一路隻股票唔喐就賺到笑喎。其實係唔錯㗎呢個策略。其實有啲仲高手啲嘅，佢就揸期指。佢揸期指，然之後咧佢就揾着你講嗰啲就short call short put，即係萬一個期指喐得好勁啦，錯咗啦。咁唔係萬一個市喐得緊要啊，連呢隻都喐埋，咁佢喺嗰度賺翻。佢只要一樣嘢，呢一隻嘢跑輸大市啊！跑輸大市咁就夠啦，即係先揾到個對象先。會有啲咁，但係當然你要喺牛市先可以咁做啦。如果唔係你賺埋嗰個期權金，你都唔夠呢個揸期指。你仲陪佢一齊輸啊？咁樣係啦，咁就唔得咯。但係你喺牛市度可以咁做咯。好似而家呢啲咁嘅水平嗱，好似最近邊隻大股係最積弱嘅？匯豐咯。係咯，嗱咁你咪做呢樣嘢咯。講真，即係就算要升嘅，我諗都要有一段時間啦。但係有啲嘢真係好唔錯嘅大股嘅喎，咁你嗰啲你咪可以 short 嗰啲嘅 put，然之後再 short 翻個匯豐嘅 call，咁你咪short 個即係兩邊 short 咯，咁你咪不過咧，有啲老人家退休嗰啲啦，或者有啲師奶阿太啊、OL 啊咁樣，都好中意咧買嗰啲 ELN 啦，或者甚至高層次啲 ELN。呢個就要小心啲咯。其實根本上佢內含咗一個認沽期權，佢哋知唔知㗎？根本就係沽緊認沽期權咯，但係呢個小心，因為佢會覺得，因為佢最大問題，佢覺得係收緊息啊。好似玩緊定期存款咁。咁不如自己走入 market 度 short 個 put，因為咧就可能有啲唔係太專業嘅朋友咁樣講俾佢哋聽，喂，而家係收息㗎，收緊，其實收緊個期權金啊嘛。年中收10幾廿厘㗎。咁你唔係年息啊，有啲唔止10幾廿厘添啊。咁望落去好吸引喎，但係佢唔知道個風險同擺存款係爭好遠好遠。咁但係如果你要收曬啲貨嘅，如果一路牛市個股價係咁升上去，一路俾人 knock out，咁佢咪升，佢咪照賺咯。但係最後有一下㗎嘛，係咪啊？一定有㗎啦。玩股市嘅就係你成日都賺錢，但係到最後一鋪輸曬，一定係咁。最後一落嚟就乜都冇曬啦，一定有呢下，無論喺咩位置都有呢下預期嘅。咁你賺埋嗰啲雞碎咁多，即係贏粒糖，最後輸間廠咯。即係好似呢一期買啲130蚊匯豐嘅 ELN 咪中曬咯，啱好在130蚊啊嘛。咁所以就係話，即係大家要留意下你做緊乜嘢。其實你做咗㗎啦。你雖然話我唔識期權好驚啊，但係其實你做咗㗎啦。嗱，所以大家真係要分清楚，究竟你係要買緊啲乜嘢咯。好似而家呢啲水平咁，我覺得真係玩認沽期權嘅短倉係穩陣過你走去揸咯，就咁齋揸。即係明刀明槍齋揸嘅話，或者甚至用buy call buy put 咁去賭啦，睇自己睇個方向中唔中，咁樣就輸盡都係期權金啊。嗱，咁就係啦，但係個問題即係輸盡就好似輸盡個期權金，但係你其實投資嘅嘢咧，除咗你計嗰個值博率之外，仲要計埋個成功率㗎。你個機會率成功係低啊，嚇，真係好難中咯，好簡單。你上個禮拜啊，我而家舉個例子，你上個禮拜咧，即係嗱，琴日大升完啦，
淨係上個禮拜未大升之前，你揸 call 咧同 sell put 咧係兩個都係睇升啦，一個揸 call 係睇大升，sell put 咧就睇唔跌或者係反覆少少升啦。你 sell put 係賺多好多。咁會唔會揾對手啊難咧？係啊，我都唔會㗎。你其實你擺翻咧，如果你講下實戰啲啦，佢而家一開咧，佢有啲啲價格嘅 provider 一定要俾個價㗎，會有 marker 出嚟。但係如果唔啱價㗎，你同你擺中間價咯，你擺中間價咯，或者我諗你蝕底少少啦。你想沽嘅時候擺中間價嘅，你咪擺翻低啲咯。你想揸嘅時候，咪擺翻高啲咯，擺翻5至10點，你都俾人賺下㗎。但會唔會有時咧，譬如話舉個例啦，啲市況方向唔係好明朗嘅時候，譬如早排咧譬如話恆指嗰啲期權嘅時候咧，都會見到啲碼價好闊㗎喎。咁嗰陣時又應該點做？或者其實你覺得嚟緊咧呢個可能性又大唔大？其實碼價闊係應該喎，而家個原因就係因為你3萬點所有水平嘅嘢，真係每日個波幅咁大，咁你真係碼價要闊啲，唔可以俾翻1萬點嘅時候㗎咯喎。咁所以我覺得碼價闊咧就唔係一個好大問題，但係倒翻轉咧，你應該咧嗱好多你頭先講可能係再散啲嘅啦，再散啲嘅散戶啦，咁你要睇翻個細，通常做細期啦，你睇翻個大期，其實個大期個價就會啱啲嘅，細期個價係會擘得闊啲嘅。咁你咪睇翻嗰個價嚟做，你就唔會亂咁做咯，同埋千祈唔好立亂嗌 market 咯嚇，因為即係你擺個價落去咁樣，我覺得係會其實就都以而家個活躍程度都正常，冇問題。我覺得期權都係咧，擺翻中間價係做到嘅，因為你頭先講到成交都真係喺度，係啊，爭好遠咯。咁所以做短倉好過做長倉會係咁啊！啲期權倉一時時係咯。當你嗱。做短裝你有無限風險喎，嗱好似前一排咁，如果你 short 咗個 put 喺個頂嗰度升緊時候 short 個 put，哇係咁跌落嚟跌到去26,000樓下啦，咁你可能蝕好多錢啦。咁但係個問題就倒翻轉啦，你要喺最最覺得最安心嘅時候，你就要應該諗危機啦。好啦，好似前一排跌到哇，好似唔要錢咁樣跌落去26,000樓下，開始你就諗下咁驚嘅時候，你就可以 short，因為嗰陣時嗰個 premium 好高喎。咁你要睇啲咩咧？其實好簡單啫嘛，一個好簡單，即係講翻去睇市啦。上一節落嚟啱啱就跌咗期指計啦，因為你而家做緊係期權啊嘛，跌咗50%啱啱，即係由個底部升上去跌咗50%，啱啱好1到50%，喂就係好簡單。咁你50%最多你咪跌到61.8咯，係嘛？即係通常都係㗎啦，一個大牛市。頂籠跌多1成。咁你咪 short 61.8樓下嗰啲 put 咯。咁真係萬一真係跌到超過61.8，即係以前唔係真係跌，即係唔係淨係調整啦，真係跌啦。你嗰陣時止蝕兼沽期指啦，咁其實你唔係蝕咗好多。都係啲期權金啊嗰啲嘅。係啊，咁你即係唔會話無限睇咯。咁你嗰時跌到50%，你開始 short，我覺得係都幾穩陣嘅策略嚟。不過都係嘅，嗱個市越嚟越難嘅時候，係咪都應該要做多啲即係功課咧，去諗多啲唔同嘅。好多人做嘅功課就睇大戶嘅手影咯，咁啊淡馬錫又喺度沽貨，咁啊成哥又話叫你呢個 level 要小心啊。係，咁我覺得咧。咁仲有喎，亞洲股神咧，佢有100億，淨係攞10億、20億審下落去，咁佢都未話將另外嗰50億擺入市。係，咁我套用阿超人咧講呢句啦。我就覺得呢個 level 咧就唔使太小心咯嚇，只要你止蝕位擺得好咧，都可以睇耐啲嘅。記住擺止蝕位。唔該晒呢位時間嘅首富啦嚇。嗱，今日傾住咁多先啦，唔該晒張時間。Thank you。